大家好，今日精選美食時間，繼續同大家喺屯門揾食。今日我哋嚟到舊墟呢一間越南食店，佢只係得外賣，冇得堂食。大家買完可以喺附近嘅長凳度食。呢間越式食店有飯、麵同麵包，亦有嘢飲。我哋叫咗兩個越式法包，分別係炸肉法國麵包，佢嘅份量都幾多，好足料。入面有啲醃製嘅蘿蔔絲元鬚，啲炸肉好大塊，個麵包亦都鬆脆。而另一個係牛肉法包，同樣好足料，麵包脆脆嘅，啲牛肉好多，好大塊，全部都烤過醃過，好野味。精選幾年前食過，專登嚟再回味一番。另外精選仲叫咗薄荷香檸梳打，呢杯嘢飲嘅薄荷味唔係好突出，味道一般。總括嚟講，精選十分之推薦食法包。大家喺附近嘅話，記住嚟試下啦。